呢兩套單位咧係完全唔需要爬坡嘅喎。前方行路見到未啊？前方呢個位置嘅話，大門口行大概200米，3-4分鐘就可以到呢個位置噶啦，就唔需要爬坡嘅，好近啦。但係呢套佢最值錢個景都係好靚嘅，你睇下東南朝向最靚嘅朝向。然之後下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定咗型個景觀啦，前面就係我哋嘅湖景。其實個景樣嘅景一樣係東南朝向睇別墅區，睇遠處嘅海景，東部遊艇會全部都係睇得到嘅。個景咧係無敵好靚仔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0領銀灘經紀人阿 Yan 啊，今日嚟到合正東部灣呢度咧拍攝兩套單位。呢兩套單位咧係完全唔需要爬坡嘅喎。前方行路見到未啊？前方呢個位置嘅話，大門口行大概200米，3-4分鐘就可以到呢個位置噶啦，就唔需要爬坡嘅，好近啦。咁呢套咧兩套單位總價只需要139000。然之後50平方嘅大單間嚟嘅，咁呢兩個目前咧係成個合正東部灣嚟講都係最平嗰兩套啦，因為佢之前嘅有套138000我拍攝過嘅，就係70幾座嗰度咧就需要揸車啦、爬坡啦，冇咁方便嘅，所以今日特登過嚟拍呢兩套靚單位平嘅。咁呢兩個單位嘅話，至於咩情況，我哋等陣上去睇先。咁今日咧就係我哋嘅假期嘅第2日啦，你先睇下。今日天氣幾靚啊！唔知你有冇出去玩呢？嗱，前邊嘅私家沙灘啦，跨海大橋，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即係私人遊艇會。咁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行前上風呢個位置前少少，就係我哋嘅3大主題之一嘅水上樂園啦。OK， 你睇下嗱，合正東部灣佢係私人沙灘嚟嘅，咁呢個景係非常之靚仔噶。咁而家好多業主啊，呢個時候曬嗰陣時咧。就係我哋前方呢邊嗱，坐住喺度啦，睇住個沙灘啦，飲住個茶啦，幾舒服，飲住個咖啡。OK， 咁合正東部灣嘅話，佢大環境嚟講啊，佢嘅配套啦，業主自己嘅私家配套啦，沙灘啦，其實係非常之設施健全嘅，主要係公共嗰個交通冇咁方便嘅。咁呢度嘅話，如果係坐嗰個京橋巴士，我哋就需要喺呢個前方呢邊嘅坐我哋嘅村正通嘅話，5蚊雞到我哋嘅維港灣嗰邊，大概係5分鐘可以到我哋維港灣，再有車，即係5分鐘到維港灣，然之後坐翻去京橋巴士25蚊，70分鐘可以到我哋嘅羅湖口岸咯，同埋蓮塘口岸就非常之方便㗎。咁如果揸車嘅朋友啦，近好多啦，大概個零鐘可以到我哋嘅深圳嗰度位置。OK， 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就嗱聲去睇下嗰個單位係咩情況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入到 lift， 咁呢度 lift 間呢度啦，咁佢就係2部 lift 嘅，就係12伙人家。右手邊同埋左手邊咧都各有即係6戶喺度嘅，咁我哋就嗰單位就係左手邊呢個位置，咁可以睇到啦，我哋成個嗰個採光位佢非常之光猛光亮嘅。咁嗱，右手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即係前幾日即係去影咗嗰個合生海嗰號嘅2套單位嘅，就我哋係2隔離，前面右手邊嗰個位置。OK， 咁我轉翻入嚟睇翻我哋嘅單位裏面啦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就係50個方，就係一個單間。咁到時佢係冇做嗰個紗窗門。咁其實好多海邊嘅業主佢都係做翻個紗窗門喺度，到時可以將個門打開去斜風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啱好佢係可以做到斜風個位置，即係冇遮擋嘅。後邊咧佢就唔好話即係嗰啲單位啦，隱私性會好好多。咁入嚟。就右手邊呢度咧，就係我哋發展商嘅大門嘅交收標準，但係咧個業主係自己換咗個密碼鎖嘅，就可以指紋啦、必卡同埋即係鎖匙就可以解放雙手，唔需要嘅話咧就帶鎖匙出門啦。咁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，佢就其實咧可以做翻一個鞋櫃仔嘅，佢個甩位。咁上方呢個位置咧就係成間屋嘅總掣嚟嘅。咁因為冇主啊嘛，個業主咧做總掣係嗰個物業關咗，咁而家我哋係冇開燈嘅，可以入翻嚟睇下嗰個採光非常之光猛嘅。OK， 我哋入嚟睇下先啦。因為咧我哋睇翻我哋後門，門後邊咧其實佢係一個空間位嘅，嗱就呢個位置。業主咧佢係自己放咗一個細個衣櫃仔，咁其實呢個空間啊見到未啊？佢仲有一個位置嘅。如果我哋自己住嘅話，到時呢個空間可以放個大概1.6米半到1.6米左右嘅嗰個到頂嘅櫃仔，完全 OK 冇問題嘅。咁轉翻右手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唔算大，有個窗，有明窗。
有嗰個抽風機，咁佢就冇做乾濕分離啦，就係坐廁同埋嗰個企缸位係一齊嘅。咁到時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攞個門嗰個即係浴簾啊，冇錯，拉鏈放喺度嘅話咧就 OK 啦。咁洗手台都係原先發展商交收標準啦。到時如果你話我需要儲物空間嘅話咧，呢個可以做一個鏡櫃係 OK 嘅。咁都係之前嘅發展商交收標準。出翻嚟嘅我哋嘅左手邊呢一排咧就係一字排開嗰個櫥櫃，咁咧佢個櫃仔咧下邊咧都係有儲物空間嘅。雖然話時間耐咗啦，但係呢個質素係 OK 嘅。基本上如果你話呢個色嘅話，其實都唔會話好，唔係紅色啦，即係不過人色裏面好多紅色就唔靚。呢個色嘅話，其實你話 OK。如果你話我中意自家淺色啲嘅，好多人自己油翻白色係 OK 嘅。上邊咧就係我哋嘅抽油煙機，咁煮出爐咧係冇嘅。到時咧我哋自己擺翻個電磁爐，呢個係插梳位。星台呢度就係之前嘅交收完嘅，咁我哋而家都係興翻雙星台啦，幾百蚊可以搞掂噶啦。嗱，出翻嚟嘅話咧，間屋嘅話其實你可以數一數個天花好多地方都甩咗皮啦，見到咩？好多地方甩咗皮嘅話，到時建議翻啦，即係使翻千零蚊嘅話，可以全屋掃一掃佢嘅。咁咧就佢呢間房嘅佢放咗2張床，咁啲嘢嘅話其實時間耐咗啦，嗱。見唔見得到鏡頭上邊？其實嗱，啲皮嘅話全部都甩晒噶啦。如果買嘅話，到時都係建議翻換翻個床。因為佢呢邊嘅話，佢間底大，佢放個米2嘅床。我哋自己住嘅話，放大概換翻張米8嘅大床啦。右手邊係梳化位，前方就係放咗一個細細嗰個，即係過咗時可以嗰個雪櫃啦。但係咧，你話佢細，但係佢裏邊係幾乾淨下嘅，都係可以用。咁就係之前嗰個櫃仔啦。電視咧就細細部噶啦，換個千零蚊個，換個55寸到65寸係完全 OK 冇問題嘅。咁就梳妝台啦，係配晒呢個梳化。嗱，我哋轉翻呢個位置嚟，個梳化應該好耐冇住啦，佢自己都冇過嚟住，你睇下。不過係正常嘅，因為耐咗咧，佢裏邊嗰層布嘅話咧就得咗。到時咧可以自己嘅話咧買翻2個坐墊嘅放翻入去 OK 嘅。呢啲就係嗰個梳化嗰個墊嚟嘅，可以買個套。個梳化咧就係換咗佢啦，真係唔靚啊呢個梳化。OK，我哋出翻嚟先。嗱，個業主咧佢就做咗嗰個，真係好耐冇住咯。你睇下，連呢個佢都要放翻油，佢掹唔到啊。但係佢做咗紗窗門。咁如果我哋自己住嘅話咧，我哋大門口做咗紗窗門，咁個陽台做咗紗窗嘅話咧，你驚有蚊嘅話就打開都係可以扯風。出翻嚟就係我哋嘅陽台，個陽台同我哋個客廳係一樣3.9米嘅，咁個開間嘅就係米幾，大概成個陽台大概差唔多9個方左右。咁左手邊咧就係發展商之前嘅個交收標準啦，個浴缸，但係見得到啦，個鏡頭上邊佢已經甩咗噶啦。到時如果買咗唔需要嘅話咧，揾個師傅幫你搬走咗佢。其實啲嘢嘅話，基本上講事實一句，入到嚟之後咧都係舊。你如果去買嘅話，我哋當翻屋買就 OK。咁但係咧，佢最值錢個景都係好靚仔，睇下東南朝向最靚嘅朝向。然之後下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定咗型個景觀啦。前面就係我哋嘅湖景。其實個景咧就係好靚仔嘅，冇咩遮擋。而且我哋嗰個陽台嘅話咧，就係13樓唔算高啦，採光通風係完全 OK 冇問題嘅。朝向就係東南，嚟我哋睇下先。嗱，正東南朝向，桂樹曬翻朝早嘅陽光好舒服嘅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就大概睇完咗噶啦。我哋咧就睇下我哋另外一個單位嘅話係咩情況，裏邊嘅狀態咧會唔會比呢套單位狀態仲要好咧？好，咁我哋而家即係嚟到樓下呢度啦。啱先咧，我哋睇嘅係隔離嗰戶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反方向嘅，睇下同樣嘅景，一樣係東南朝向，睇別墅區，睇遠處嘅海景，東部遊艇會全部都係睇得到嘅。個景咧係無敵好靚仔噶啦。OK， 咁我睇翻呢套單位佢內籠同埋啱先樓上個單位咧，究竟有咩唔同先？其實格局咧都係一樣係50個方嘅大單間啦。咁主要睇翻裏邊嘅嗰個狀態係咩情況啦。嗱，啱先咧，我哋係呢圖係右手邊呢個位置，我哋可以轉翻入嚟，因為啱先我哋係入門口咧，右手邊係洗手間啊嘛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，佢就係咁嘅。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
反方向，右手邊咧就係、我哋嗰個甩位，咁就可以做一個斗頂嘅櫃仔。成個屋嘅總就係呢個位置。但係呢套嘅話咧，個門嘅話都係一樣，時間耐咗嘅話，因為我哋換咗，因為我哋重新油個油漆，睇翻個人需求啦，係都係換咗嗰個智能鎖嘅。咁後邊咧佢就係可以放個櫃仔啦。其實啱先我睇咗下。成間屋嘅話，其實嗰啲家私家電嘅話都係麻麻地啦，我哋都係可以話當係吉屋去買，但係咧可以睇翻裏面嘅狀態咩情況。左手邊都係我哋嘅洗手間，同樣嘅佢係冇做乾濕分離，都係發展商嘅。打下燈先嗱，都係發展商原先嘅交收標準啦。到時咧佢係冇做乾濕分離，只咩買翻個浴簾咧拉開佢就 OK 噶啦。出翻嚟嘅話就係我哋。同樣3.9米嗰個客廳，右手邊咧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字排開廚房，但係咧好明顯嘅話可以睇得到，佢呢個廚房咧乾淨好多，係完全冇油漬嘅。咁抽油煙機都係好乾淨，到時又可以即係搞下衛生就可以使用噶啦。咁左手邊呢啲都係好簡單啲家私家電咯。如果你話自己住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即係全部換晒佢，當間屋買啱先講咗啦。但係呢間屋嘅整體嗰個天花牆身係好乾淨，見到未啊？佢完全唔似啱先嗰間咁，即係天花好多甩皮，嗰個牆身嘅話少少甩皮。呢度嘅話完全可以唔使搞嘅。冷氣機一樣嘅，都係美的嘅牌子啦。咁間房嘅裏邊啲家私家電嘅話咧，其實係比較簡易啲嘅。你話用係用得到，只不過簡單啲嘅啫。咁但係間屋嘅整體嘅狀態比樓上係好嘅。OK， 出翻我哋嗰個陽台呢個位置啦，有冇發覺有少少唔同啊？啱先我哋13樓咧，好似係冇突出去嘅，係唔係啊？咁呢個會突出去㗎，咁我係咪可以咧？到時咧，即係如果我封窗，可以封到出邊去咧？唔知得唔得咧？好，到時問下物業先。OK， 咁個陽台一樣都係9個方嘅大陽台，睇翻我哋嘅海景。咁兩套單位嘅話咧，佢基本上，哇，冇見到。個熱水爐啊，真係放喺陽台嗰度咧，個海風吹咗，用係可以用，但係咧即係表面肉酸少少。但天然氣嘅話，合正東部灣嘅話，如果有了解就知啦。成個海邊嘅公寓嘅話，得合正東部灣佢係可以通燃氣嘅。嗱，就呢個位置，個業主係未開嘅。如果要開嘅都係免費嘅。咁呢個位置，如果我哋封咗窗嘅話，可以做翻個廚房啦，到時可以通天然氣啦。咁佢右手邊都係發展商嗰個交收嗰個浴缸，呢個咧佢就靚仔好多，但係咧好多業主佢都係唔中意噶啦，因為而家買都好平啊嘛。OK， 咁兩個單位其實我哋都睇完咗噶啦，同樣嘅價錢，一個樓上一個樓下就爭咗13樓9、10、11、12、13，爭4個樓層，總價都係一樣139000。咁你兩套單位，我覺得嘅話咧，如果係屋裏邊嘅狀態嚟講嘅話，就係我哋而家呢個單位佢嘅整體嘅狀態會 OK 啲嘅，但係我覺得10零萬買咁嘅再買景咯，你當間屋買咯，咁個景咧就非常之靚仔。重點啦，而家我哋呢座嘅啦，樓下就係我哋嘅物業，而且嘅話仲係我哋嘅樓下留低咗我哋嘅飯堂。咁飯堂嘅話我都知啦，平時要費事煮飯嘅話，我就去落樓食飯啦，好似自己屋企飯堂咁啦，就方便好多，18蚊一餐嘅。仲有呢個位置，佢對比翻我哋即係3期啦。見到未啊？佢基本上係山上嘅，我哋咧係近翻別墅區呢個位置嘅，我哋就落沙灘係非常之近嘅，行落去都冇任何問題㗎，唔需要爬坡。嗱，呢個位置見到未啊？即係放遠少少，即係啱啲去上嚟嗰個位置，行落去係完全 OK 嘅。落去就係華潤萬家超市啦、水上樂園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唔需要話我買咗合正東部灣，我一定要揸車㗎。呢個位置我慢慢咁行翻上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咁嘅，水上樂園嘅話，佢對於翻我哋業主嚟講嘅話咧，佢係即係每一戶嘅話係免費嘅，即係免費可以去2張飛。咁如果係我哋家屬嘅話咧，都係2張飛，但係即係20蚊啦，因為佢正價係40蚊嘅。其實物業對翻我哋即係業主嚟講嘅話，佢福利都係比較多啲嘅。咁 OK， 咁我哋呢2套單位我哋都介紹完咗噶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當景賣啦，個景靚仔。因為咧，我前幾日影嗰個合生海角1號嘅話咧，佢就係樓齡升啦，同埋裝修新淨。位置嚟講嘅話，可能有少少即係行下路。咁呢度就唔需要，咁就睇翻你點揀啦。咁好，咁今期我哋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
17歲那日不要臉，參加了挑戰，明星也有訓練班，短短1年太新鮮。記得4哥發哥都已見過面，後來榮升主角太突然。29歲頒獎的晚宴，fans 太瘋癲，來聽我唱段情歌，一曲歌詞太經典。我的真音假音早已太熟練，然而情歌總唱不厭。喜歡我別遮臉，任由途人發現。盡灌腸，用心把這情緒歌中演。唱情歌，齊齊來一遍，無時無刻都記住掌聲響遍天。來唱情歌，由從頭再一遍，如情濃有點淚流爛。